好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嘅話就係我哋珠海灣125平方做南北通透4房6米2嘅大橫廳產品。咁入嚟之後咧，呢度位置係我嘅子母鎖門下，咁至呢度全部都係膠標指紋密碼鎖嚟嘅。咁入嚟之後咧，呢邊咧就會有個鞋櫃全方位啦。咁呢度咧就會有個雜物櫃、雜物房可以放好多嘢嘅呢個位置嚇。咁啲細節都非常之唔錯嘅啊。另外嘅話咧，佢呢度咧就會有一個打開呢個位置就可以換鞋嘅位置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膠標。另外嘅話咧，呢度就有個面板，通過呢個面板可以智能監控到整個小區或者到時翻屋企嘅時，可以幫你同時開空調嘅。咁入嚟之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上間嗰個位置啦，睇翻亦都非常之闊落嘅，非常之唔錯。咁接落嚟嘅話咧，就睇翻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咧佢係北面即係我哋泳池嚟嘅，哇係咪好正咧？咁交樓嘅時候咧，3件套係方牌3件套，跟住咧就有我哋嘅洗碗機啦、洗碗機啦，另外咧就係涼米肉爆西啦，我哋送嘅，非常之呢個就係我哋住嚟交樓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客廳喎，睇可以融入好多唔同嘅人住。呢度翻呢邊，處理上先學嘅話廳係咪？咁呢入邊咧就有4間房。咁就睇翻呢度啦，呢度有一間房，呢個間房咧就要分為單數雙層嘅。咁單層嘅話咧，就多數嘅人喺呢個位置，同埋呢個位置就變咗喺呢個位置嘅。如果係雙數層咧，就好似而家我哋咁樣子啦。佢就咁樣，公區的所有的這個非常大嘅樓盤，非常大嘅樓盤，出咗嚟嘅地方都好非常大。咁呢個位置亦都係我哋無人機嘅位置，到時喺度咧飲茶啊，係咪打麻雀都非常之唔錯啦。咁就睇翻呢度就有間房，呢度有個客房，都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咁呢邊就有一間兒童房。咁呢個兒童房嘅話，你自己需求咧景觀亦都非常之靚嘅，靚仔嘅，係啦。咁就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哇！個主人房非常之大。嗱，首先呢邊咧係有一個洗手間、主人房洗手間，跟住咧呢度咧本身係個 Q 台位置，我哋做咗個櫃喺度，衣櫃。所以呢個位之後，呢個位置女士嘅化妝間啦、化妝台咧同呢個位置，仲有好多個活動空間，你可以放嘅1.8米、2米長都係冇問題。最重要呢個 Q 台非常大，1米嘅 Q 台非常大，可以當張床嚟用啦已經。嗱，呢個單位非常之唔錯，總價咧亦都非常之可觀，300萬左右就可以擁有呢個單位。